Hello，汪太，你好啊。Jeffrey，你好。汪太，睇到你啦，同我哋打招呼啊！我睇到有朋友入咗嚟，但我個電話睇唔到你哋個名啊，可唔可以同我打聲招呼啊？入咗嚟個朋友，可唔可以同我打聲招呼呢？Rainbow，你個電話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我哋邊位趣友入咗嚟啊？我睇唔到啊，我電話。我仲加睇唔到啦。係咪啊？Jake，你好啊！
Hello Jake 你好啊，睇到你同我哋 say hello 啦。Jeffrey 你好。Jason 你好啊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係啦，有朋友陸續入緊嚟啦，但係我真係睇唔到你哋個名啊！麻煩同我打聲招呼啦，我哋嘅趣友。李太你好啊，李太你鍾唔鍾意黑色嘅鴨㗎？今晚有隻黑色嘅鴨啱你隻手仔啊，個價錢非常之好啊！李太睇到你同我打招呼啦。哇！7:10我哋開始啦，好嘛？好啊，晚上好啊，大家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各位趣友，大家晚上好啊！咁我哋開始啦，好嘛？啊，你睇，嗱呢一隻黑鴨咧就係而家我影緊出嚟呢隻黑鴨啦。咁佢個 size 咧就係5.5個 cm。OK 㗎，你睇你戴到㗎，但係我就唔知你鍾唔鍾意黑色，但係呢一隻鴨嘅價錢係非常之好嘅。Edith 你好啊，好耐冇見你咯喎，你好啊。好啦，咁啊呢一隻黑鴨咧就唔係而家做嘅，咁啊但係因為佢好筍，所以咧我擺咗喺呢度咧俾各位睇住先，咁啊一陣間咧我就會講埋個價錢㗎啦。咁而家我哋正式開始咯噃。哇！鄭太咁快翻到去啦？鄭太翻到啦咩？係啊，係啊，同我哋打咗招呼啦。係咩？嗨，鄭太你好，哇！你飛車啊？你小心揸車啊，鄭太。係啊，好啦，咁你平安翻到屋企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啦。咁啊，隻鴨一陣間先講啦。好，今晚嘅第一件，我哋睇咗第一件先。第一件呢件係非常之有特色嘅一個純子嘅路路通吊墜。哇，佢好重啊，所以咧我要咁樣擠喺我隻手睇。真係好特別喎。係啊，呢一個咧，睇下先，我搞啲燈光先，咁樣好唔好啲咧？OK， 嗱呢一個咧，佢係純子嘅路路通嚟嘅，但係佢就係唔係普通嘅路路通，呢一個係非一般嘅路路通啊嚇！你見到佢咧就非常之有特色，好特色哦，好特別啊！係啊，佢好新潮嘅啊！呢一個路路通
佢有一樣嘢好咧，嗱，佢呢條鏈咧，嗱，而家手頭上見到我呢條鏈咧就係銀鏈嚟㗎嚇，但係整得開喎。係啊，佢呢一個可以整得開嘅，因為佢係有個扣啊。咁咧，你打開個扣，兩邊咧佢都係有一個扣嘅。你如果係屋企有啲粗啲嘅其他嘅鏈啊，或者有一啲其他嘅係啦，其他嘅設計嘅，譬如皮繩又好咧，其實你可以扣住呢一個路路通嘅喎。嚇，呢一個佢係一個好特別嘅路路通啦，佢好邊扣喎。係啊，佢好長啊！等我睇下先。嗱，我哋比較下佢個長度先，佢係咁長㗎吓。咁啊，純紙嚟嘅，呢一個係純紙嚟嘅，係純紙嚟嘅。咁呢一個佢 Rainbow， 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攞支電筒啊？喺個櫃桶嗰度啊，我要照一照俾啲趣友睇下。嗱，咁呢啲咧佢就係銀嚟嘅，係呢一啲咧就係仿水晶嘅，仿石嘅水晶啦吓。咁啊銀鏈嚟嘅，呢啲都係銀嚟嘅。咁咧就戴上身咧就好新潮。而家我手頭上呢一條鏈咧就係22寸咯。咁你可以就咁戴，但係咧就好似我頭先講咧，就係呢一度咧係可以拆得開嘅。咁你可以整一條粗啲嘅鏈落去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個路路通純紙個路路通咧係380蚊。咁嗱，我照一照嗰個底色先。佢個真係好長喎，成個。哇！佢係成個嗰啲棗咁大粒。係啊，呢一個咁大粒。係啊，嗱，呢個我照緊個底，照咩咧？就係照佢個晶體啦。嗱，晶體係好幼細㗎吓，睇唔到晶體嘅。而且佢呢種設計係我都第一次見，好新潮咯。兩邊都鑲咗。係啊。銀。咁樣，佢呢一個嗱，我哋照咧就照晶體啦，照有冇裂啦。咁啊，但係個顏色咧就係紫紅色嘅純紙嚟嘅，佢個晶體係好幼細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係啊，佢晶體成埋好幼細。係啊，即係佢呢一個係好圓潤啦，一句就係、一個就係380蚊嘅，好有特色咯。一句就係呢一個設計嗱，好聚手啊！而家擺咗喺我隻手嗰度咧，我好住咧，我覺得好聚手啊。嗱，係咁樣嘅 quarter 嚟嘅，呢一個係嗱，即係佢係有呢一個長度，有呢一個 size 咯。今晚係980蚊，係380。哎，因為唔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，佢如果你正常嚟講呢個係啊，佢係要980蚊，所以咧我講咗佢原價係980蚊，而家係啊係，只係需要380蚊，係啦。咁啊睇下有晶體真係好幼細，好幼細。咁呢條銀鏈咧就拆得出嚟嘅，咁你咪可以加你自己啲鏈落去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係粒肉靚咯。OK， 好啦，380蚊。同埋佢啲紫色咧，佢係即係好柔和咯，好舒服，好柔和，紫羅蘭色咯，嗬，即係好似嗰啲薰衣草嗰啲紫色嘅。嗱，慢慢轉一轉睇下啦，好有特色嘅吊墜。哇！真係，如果你話你真係打洞戴都得喎。如果你自己穿條鏈咁計，點樣戴咧？你拆咗嗰個扣咯，拆咗個扣，穿嗰個咪。哦，係喎，呢個都好有 idea 喎。咁樣你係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啫喎。嗱，你可以點樣咧？你如果你自己有鏈啦，因為呢度有個扣啦，係咪啊？唔使理佢啦。Bella，我見到你嘅喎。係咩 ？Bella，你好啊！你翻咗嚟好耐啦，係咪啊？定係啱啱翻嚟啊？玩得開唔開心咧？Anyway， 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做咧？就用你自己條鏈咧咁樣穿過嚟就 OK 噶啦。係咯，兩樣都得喎。咁你咪變咗話係喎。打橫戴又得。你可以咁樣打橫戴，你可以咁樣打洞戴，係啦，非常之好嘅設計，係380蚊，好有型㗎呢一個吊墜。好啦，咁啊，我落去下一件咯喎。呢一個就係380蚊㗎吓，非常之有型有款嘅
路路通吊嘴。好啦，下一個。哇！呢一件呢，就同大家見下面先。呢一個呢，係一支嗱，應該係咁講啦，係一個步步高升嗱，竹呢係代表步步高升同埋足步平安㗎嚇。咁呢一個竹呢，就係、見到佢呢，其實佢成個底色呢，佢都係綠色嚟㗎。咁但係佢呢，就係有一啲翡喺度啊。嗱，呢一棵步步高升嘅吊墜呢，就真係有晒翡同埋翠啦。翡就係黃色，翠呢就係綠色，成個吊墜係翠綠色嘅，再加埋啲黃翡、翡翠。嗱，呢一個吊墜呢，係啦，頭先就講過啦。咁啊，竹呢就係代表步步高升同埋足步平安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呢，就係福綠兩種顏色嘅步步高升吊墜。綠得嚟係好辣嘅顏色。呢一個係好辣嘅顏色嚟㗎。嗱，係非常之個比例咧。嗱呢一個係男士女士都好啱戴㗎。嗱，一個 quarter 兩個 quarter 兩個半個 quarter 咁長啦。所以咧，有冇男士喜歡呢一個竹咧？呢一個步步高升咧，足步平安咧？嗱，後邊咧係咁樣嘅。嗱，你睇下後邊都係咁靚色嘅喎。同埋呢個竹咧，你覺唔覺得佢雕到咧？佢係個底層嗰啲竹啊，即係佢係屬於比較唔係話嗰啲竹筍嗰啲形態啊。呢一個咧係屬於經過即係點講咧？係經過一啲磨練之後嘅，將會步步係啦，歲月嘅痕跡。哇，好浪漫，好有詩意喎 Rainbow 你講得。所以咧 Christine So 你係咪入咗嚟咧？我見到你對花花入咗嚟啊你。OK， 咁啊有歲月嘅痕跡㗎嚇。咁呢一個步步高升吊墜係幾多錢咧？今晚而家呢一個 Facebook 嘅價錢係680蚊，係只需要680蚊，但係一棵好靚嘅步步高升、足步平安嘅吊墜啦嚇。你睇下個底色幾靚。嗱，後邊啦，嗱，其實你可以兩邊戴都得㗎。嗱，呢邊嘅顏色都係好靚嘅，幾靚幾光，有翡同埋有翠。佢係好脆嗰隻啊，脆得。係啊，係好脆㗎。呢一個其實係男士戴都好好㗎呢一個。哦，Jason 買咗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啱晒佢啦！呢一個吊墜真係，呢個吊墜真係好靚㗎，我覺得。佢啲顏色又夠鮮。佢成個吊墜其實咧，佢都係綠色嘅，係翠綠色。講曬翡翠啦，係一件有翡有翠。係啦，一件貨嗰度有兩種顏色，有翡有翠啊，翡翠啊。仲有福綠咧，福綠咧就係啦，嗱佢就呢一個咧就唔係三色，但係佢係福綠，係有翡有翠。哎呀，咁黃都係愁㗎啦，都係。我哋俾翠友睇下先啦，好嘛 ？Jason 歪咗2次。我哋俾 Jason 睇下先，好靚啊呢個！係啦 ，Jason，多謝你啊 Jason。哇，Jason 咧今次真係歪俾自己啊，次次咧佢都送俾太太，今次咧係有機會啦歪俾自己戴咯。即係話點樣講啊？呢啲男女都 OK 嘅。咁啊係，咁呢一個太太都可以戴到嘅，但係 Jason 好錫太太嘛，成日歪啲靚嘢送俾太太嘛。多謝你啊 Jason， 多謝晒，幫你劈起佢啦嚇。多謝晒，好啦，咁啊下一件咯喎，哇嚟到天空藍嘅手珠啊，天空藍啊各位，天空藍，哇幾靚幾潤，哇 Rainbow 你快啲過嚟睇下，靚唔靚啊？哇通晒，潤度啊，係真係藍色嘅。唔係呢個梗係藍色啦，天空藍玻璃種天空藍啊嘛，好強調係藍色。係啊，你睇下個潤度，哇，晶體啊冇晶體啊，哇照一照先，嗱喺個底照一照，哇，原來佢係藍中咧大少少綠噶喎，嗱你咁樣照佢咧，佢係大少少綠噶。同埋咧，我都好中意佢條繩啊！佢咁樣襯翻呢個天空藍咧，好有特色啊！誒，鄭太，你歪咗啊？我都未講價錢喎。
啊，咁我都要快啲講。我諗鄭太因為咧佢想襯翻佢天空藍嘅手鐲啊，同埋我知道鄭太咧佢有天空藍嘅好多其他嘢，所以唔理價係咪？鄭太收到，好，我哋俾我哋嘅朋友睇一睇鄭太歪咗呢一個天空藍嘅。你講咗價錢啦？哦，講啦，好啦。玻璃種嘅天空藍路路通嘅手珠係只需要180蚊咋。哇，超值啊鄭太！係啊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抵嘅。嗱，其實鄭太咧都係最緊要係襯翻自己啲嘢咯，係咪啊？咁你知好難求噶啦，所以鄭太，哇！當你聽嗰條繩都特別啲啊！呢個唔係啊，同埋當日鄭太聽到係180蚊之後，係咪好開心好 surprise 咧？好啦，咁我哋影一影先咯喎。好啦，鄭太係歪咗呢一條天空藍嘅路路通手珠㗎吓，哇，2個手指公睇到，多謝你啊鄭太。哇，但係我都要借你嗰個吊嘴嚟影一影，俾啲隨友睇一睇先，喺一啲唔同嘅角度咧都要睇一睇佢先，佢係咁靚嘅，嗱係咁樣嘅。哇，同埋條手繩都好特別，好靚啊！咁樣襯到晒藍色一 set 啊！好啦，咁啊多謝我哋嘅鄭太。咁而家咧，我又嚟到下一件咯喎。好，嚟到下一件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對耳環嚟嘅。咁我哋睇一睇佢個款先。呢對耳環咧係 Dangle 嘅嚇。係有少少調，即係佢係有點講咧，係識得佢係揼㗎嚇。OK，睇一睇個款先，佢係 Dangle 嘅，係咁樣嘅。哇！但係呢對耳環咧，佢係靚在乜嘢咧？第一，佢嗰個兩個玻璃王啦嚇，玻璃王第一個佢呢一兩個咧，呢兩個平安扣咧，佢係好厚身嘅。睇下嗱，係咁厚身嘅。但係佢好精緻㗎，呢一對耳環，即係雖然呢一個平安扣咁厚咋，但係咧，即係你戴咗上身咧，你亦都唔會話覺得重嘅。佢係嗱，呢度咧簡單講下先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有2粒嘅老，哇！呢度有福祿壽喎。係啊，嗱呢個咧2粒咧老坑嘅玻璃種，咁佢咧就係呢一個其實咧係以前咧一個金錢嘅代表嚟嘅，係金錢個圖案嚟㗎。咁啊兩邊都係用咗呢個金錢嘅圖案啦。咁呢啲金咧就係18K 嘅白金嚟嘅。咁呢一粒咧就係一粒 ruby 啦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玻璃種嘅平安球，玻璃種嘅平安球。咁啊好厚身嘅，好精緻嘅呢一對耳環，同埋佢亦都係好 colourful 咯。因為而家咧係好多大牌子咧係流行緊啊，即係而家係興緊咧，就係利用一啲多元素嘅顏色啦，同埋唔同嘅文化咧，譬如佢撞色啊，係啦，佢要撞色，同埋咧佢除咗玉之後咧，好似我哋呢對咧，咁佢亦都會加咗一啲係紅寶石落去啦。除咗撞色咧，同埋加一啲唔同嘅珠寶嘅元素設計落去咯。所以而家係即係唔單止我哋公司做咧，而係好多牌子嘅大牌子啊，都係做緊呢一樣嘢嘅。咁啊，呢對耳環咧，亦都係適合日日戴啦，因為佢本身佢係唔誇張，亦都係唔重嘅。雖然佢呢一個平安扣都好厚，但係佢係唔重嘅。所以咧鍾意想買一對 Dangle 嘅耳環咧，呢一個咧就一定係首選嚟㗎啦。咁佢好簡單㗎咋，咁我 show 俾各位睇一睇。好有動感㗎喎，應該戴住。係啊，嗱呢一對耳環咧，佢就係咁樣嘅。嗱咁樣勾落嚟㗎咋。嗱好簡單㗎咋，就咁樣戴上去啦。咁咧你就可以點樣做咧？咁我做咗一個 sample 咧，就係如果你驚跌嘅咧，咁通常咧我哋就有一個 backing， 一個膠嘅 backing 咧套住喺後邊，咁你就唔需要擔心噶啦。但係呢對耳環係好精緻咯，好精緻啊！真係戴起上嚟係，而且你戴住會好有動感咯。係啊，佢好有動感嘅。咁呢一對耳環咧，咁顏色又靚咧。同埋佢襯咧呢3種顏色，佢都襯得好好睇咯。同埋佢，你睇下搶到嗱，
佢三種顏色都好靚噶。呢一個綠色咧係老坑玻璃種啦，咁啊呢一個黃色咧佢就係玻璃黃啦，所以咧成對耳環咧佢都係好靚嘅，價錢都好靚啊！講價啦係咪啊？即係你催我講價啦係咪？買樣都靚。咁一於我就講價錢啦。Okay. 好啦，咁呢一對 18K 嘅白金玻璃種嘅福祿壽耳環，今晚而家 Facebook 價錢係1300蚊，係1300蚊。睇下我哋有冇趣友中意啦。呢啲真係好少做啊，因為佢加咗好多元素落去咧，同埋難做，紅寶係咯，亦都好難做。你襯一對喎，你即係要係兩邊係比較係均勻啲，你先會做耳環。嗱，呢一個黃玉咧就一定係同一嚿石，因為我哋睇到佢啲石紋啊嗰啲通透嘅程度咧就一定係同一嚿石。但係咧顏色咧，因為天然嘅翡翠咧，你冇辦法控制佢啲顏色啦，係咪？咁變咗咧，佢唔同個部位。哎呀，我睇到啦 Jason 你歪咗。好靚喎！呢對耳環，呢對耳環。綠色又係玻璃種，黃色又係玻璃種。係啊，呢一對耳環咧，佢好有動感㗎，所以你戴上嚟咧，佢嗰個 movement 咧係好吸引人咯。好，我睇到 Jason 啊 ，Jason 歪咗啊！多謝晒你啊！係啊，等我影一影俾我哋啲趣友睇一睇先，好靚啊！呢對耳環啊，好特別啊！好，我要拎個鉗出嚟先。鄭太睇到你個手指公啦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呢一對好係啦，睇到 Jason 咧就係歪咗呢一對咁靚咁有特色嘅玻璃種耳環，福祿壽耳環啊！多謝你啊 Jason， 多謝晒。好啦，咁啊 keep 起俾我哋個好朋友 Jason 啦。咁啊而家係啦，擠埋一齊。好啦，咁啊嚟到下一件咯喎，小米珠。小米珠嘅蜜糖黃玻璃種嘅手珠，咁呢度咧佢就有44粒㗎嚇，呢一度 total 有44粒，每一粒咧就係4個 mm， 呢啲係4個 mm 一粒，咁我擺個1毫子落側跟，咁啊等大家咧即係有個 idea 知道大概係幾大啦。嗱係咁樣嘅，呢啲係小米珠嚟㗎嚇。係小米珠嚟嘅，係4個 mm 每一粒，呢度 total 咧就有42粒，但係佢個種咧係玻璃種嚟㗎嚇，佢呢一個黃咧亦都係蜜糖黃嚟嘅，咁啊所以各位朋友顏色都好濃㗎，雖然佢係玻璃種喎。係啊，嗱呢一個佢係玻璃種，通常咧玻璃種咁通透嘅時候咧，佢啲顏色咧就走晒㗎啦，但係呢一條咧佢雖然係玻璃種，但係個顏色都係好濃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各位朋友你哋係想揾緊一條黃色嘅小米珠一個手珠咧，呢條就真係唔好錯過，因為佢有冇多一條㗎？有冇多一條啊？你想即係唔係介紹？如果啲朋友有時人哋中意帶兩條咧，嗱，據我所知，因為呢一批係新貨，據我所知應該仲有嘅，所以咧，如果各位朋友你係諗住帶一條咧，你覺得未夠嘅，你可以帶兩條。可以帶兩條，咁今晚我 Facebook 個價錢咧就係380蚊，咁而家咧就 Facebook 做一條，如果你哋係需要兩條嘅話，都係同樣380蚊，係啦，好特別啊！呢個濃嗰啲顏色啊，玻璃種都有咁濃。佢條佢粒粒咧，佢都係咁黃嘅。呢個係粒粒都咁黃，同埋粒粒咧都係咁均勻嘅。所以咧，你話如果380蚊可以買到一啲咁高質素嘅小米珠手珠咧，真係咧係非常之超值咯。嗱，咁啊戴上手睇一睇先。哇！呢一個擺咗上手係咁樣嘅。你睇下幾晶瑩，似唔似啲黃粟米啊？哇！一條都 OK 喎，帶住一條。其實一條都 OK 㗎，都靚仔㗎。但係你話如果你話想要兩條或者要多條送俾朋友都有嘅嚇。咁呢一個咧就係、做 stacking 啦，或者單帶都靚㗎。手仔細嘅朋友咧更加之適合啊。
係380蚊。你睇靚到咁喎。係啊，係粒粒都咁均勻咁靚㗎。嗱，我而家一路碌落去，佢其實呢一個係喺嚿石嘅色根嗰度咧做呢啲珠仔出嚟㗎啦，已經唔係話即係一定係喺條色根先至攞到呢啲咁均勻咁靚嘅顏色啊。少有咯，少見咯，呢啲咁嘅均勻嘅顏色。嗱，係咁靚㗎啲顏色，係380蚊。嗱，前後正面啦、反面啦嚇，全部都睇過晒，佢都係咁。誒 ，Jeffrey，你歪咗？好靚嘅，你使唔使要2條啊？係啊，仲有㗎，Jeffrey，你如果係需要嘅咧，譬如你2條，即係太太2條一齊戴係 OK 嘅呢一個。呢個真係好晶瑩嘅呢啲珠，咁濃嘅顏色。如果你話以咁靚嘅顏色咧，就真係第一次見到係做手珠咯。我諗你話大粒啲咧，可能咧即係如果大粒少少，而家呢個4mm，如果你去到8mm 一粒咧，我諗呢啲唔係因為咧，佢依家好喺香港嗰邊咧，佢係好興呢啲小米珠喎。係啊，多種顏色啊。係啊，呢啲小米珠而家好流行㗎，亞洲地方全部都好流行啦，一句就係。好，我哋影俾我哋啲趣友睇一睇哇！先。真係好晶瑩啊，越睇越晶瑩。越睇越靚係咪啊？嗯，冇歪錯啦，一句就係。多謝晒你啊，Jeffrey。係啦，好啦，Jeffrey 咧就係歪咗呢一條咁靚嘅蜜糖黃。呢啲真係 keep 住佢，真係好靚咯。係啊，蜜糖黃嘅手珠，唔係話咁容易見得到添啊。係啊，我哋都係第一次見啫嘛，第一次用一啲咁靚嘅翡翠玉石咧，玻璃種咁啊，咁純個顏色，咁黃嘅顏色咧去做手珠，所以呢啲咧係難求嘅，一句就係。好啦，咁啊多謝 Jeffrey 咧係歪咗呢一條咁靚嘅手珠嘅。好啦，咁啊又嚟到我哋而家呢一件咧，佢都係一對耳環嚟嘅，咁我哋睇睇對耳環先。好，呢一對耳環。嗱，呢對耳環咧又係非常之精緻㗎吓，玻璃種呢一個係18K，同樣都係18K 嚟㗎吓，18K 天然嘅鑽石，呢啲係天然嘅鑽石嚟嘅，18K 天然嘅鑽石啦，咁啊玻璃種3粒係淡綠色嘅玻璃種珠珠，咁啊做咗一對好有動感嘅耳環，咁啊呢對耳環咧估都估唔到幾多錢啊！嗱，你就係呢一個耳環頭都好啦，呢一個耳環頭啦，嗱，其實係有呢啲咁嘅耳環賣嘅喎，就咁係一個 hoop 咁樣，咁啊有呢啲耳環賣嘅喎，一對呢啲耳環咧都唔止而家今晚我呢個價錢啊！我再加埋下邊呢啲18K 金啦，玻璃種嘅珠珠咧，各位估唔估到呢對耳環係幾多錢呢？哇，金工都唔止啊，嗬！係啊，金工鑽石都唔止啊，真係。雖然而家啲金咧係回咗啲，但係都仲係好貴啊！但係今日又升咗啦，知唔知啊？各位估幾多錢嘛？有冇興趣喺個 comment 嗰度打低係估到幾多錢？嗱，呢啲珠珠咧簡簡單單咯，係啦，佢會係即係你會越大係越望到嗰種光澤啊！越大越中意啦，呢啲會你戴下係只可以話愛不釋手啦，即係只會越大咧越中意嘅咋。簡單戴得舒服。係啊，同埋你會越大，哎呀，點解越大越光？誒，鄭太你估900蚊，接近，係啦。好有眼光啊你。係啊，接近噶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先。嗱，佢就係咁樣嘅，咁咧就有個嗱呢一個咧係。正常嚟計其實就冇呢一個 backing 嘅，咁只不過即係我哋驚會唔即係會驚啦嚇，咁帶一個 backing 咧，咁你等佢安全啲，係啦。嗱你睇下，即係而家呢一個18K 金嗰粒珠珠入邊嗰啲金啊都影晒出嚟啊！你話佢幾通透啊？玻璃珠啊嘛。係啊，嗱成對耳環係咁樣嘅。
嗱，有動感嘅，哇幾精緻又好 Q 啊！呢一戴都又舒服。嗱，你睇下，嗱咁樣拉到咁埋咧，係睇到晒入邊嗰啲金㗎嚇。呢一個係18K 嘅白金，天然嘅鑽石。呢一對耳環，成對耳環係只需要800蚊，同阿鄭太估個價錢咧就好接近啦。因為係 Facebook 價。係啦，係只需要800蚊。哇！你睇幾晶瑩，幾通透，係只需要800蚊。Chris Eyes 睇到你歪咗，兩個歪歪喎。呢個耳環係好特別啊，哇好戴得好舒服，多謝晒。好 dangle 㗎，同埋咧係好新潮㗎，呢一個係好靚，最緊要咧係佢個質種靚啊！多謝你啊 Chris Eyes， 多謝晒。好啦，哇呢對耳環咧，你講真啦 Chris Eyes， 你歪到我都戥你好開心啊！你係會中意嘅。係啦，所以咧。好，咁我睇一睇先，咁啊，哇！我要咁啊，再影多少少咧，俾我哋啲趣友睇一睇佢嗰個，哇 Jeffrey， 好多人中意喎。哎呀 ，Jeffrey 唔好意思啦，我哋個好，哎呀 ，WiFi 啊。但我都係，其實兩位邊位歪到我都好開心。講真嗰句，兩位都係長期支持，識貨。係啊，唔係咁啊，梗係啦。同埋兩位都係真係好長期支持我哋噶，所以邊一位歪到我哋都好開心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有時真係冇辦法，即係啲 WiFi 嘅問題啦。恭喜晒 Chris Eyes， 多謝你啊。OK， 咁我哋俾我哋個趣友睇一睇先好嘛？你可唔可以撥上去？呢度睇到嘅，你個電話呢一度係睇到嘅。咁啊 ，Chris Eyes 咧就係歪咗2次 ，Jeffrey 咧都係歪咗1次嘅。咁啊，但係 Chris Eyes 咧就再前啲，係快啲嘅。所以我哋嘅 winner 係 Chris Eyes， 多謝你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咁啊又嚟到下一件咯喎。哇！呢對耳環真係好晶瑩啊，好靚啊！而且佢粒粒都咁通透。係啊 ，OK， 好啦，嚟到我哋而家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步步高升嘅吊墜，我哋睇一睇先啦。哇，你知唔知呢個步步高升嘅吊墜咧係好特別啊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呢一個扣咧，佢做咗塊竹葉啊嚇，係用咗呢一個14K 嘅黃金。14K 嘅黃金嚟嘅，咁啊做咗一塊竹葉，咁咧我哋睇下呢個竹先。呢個竹咧一個純青嘅竹嚟嘅，純青嘅翡翠原石啦，就做咗呢一棵竹啦。咁啊竹咧就係竹步平安，步步高升咁解啦。咁啊好適合一啲譬如其實呢啲適合男士女士都 OK 啦，咁啊日日佩戴啦，咁啊出入平安啦，係咪啊？或者做緊嘢嘅朋友咧，亦都係好適合戴嘅，就係步步高升。好啦，咁啊有咩咁特別咧？呢一個吊墜，咁啊除咗佢個雕工啦，嗱你睇下個雕，你睇下個睇下本身個翡翠個原石嗰個靚嗰個質種先啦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幾有洗。顏色咧就佢係成個咧都係綠色㗎嚇，成個都係綠色。佢好似豬高底咁。係啊，但係佢係咁厚嘅。但係佢係通喎呢個。嗱，呢一度咧睇唔睇到啊？有一隻咧睇唔睇到啊？我哋加拿大嘅特色啊，松鼠仔啊，好 Q 嘅松鼠仔啊，睇唔睇到啦？嗱，側跟咧我特登咧影到咁埋咧，睇唔睇到啊？等我用個鉗啦，可能各位朋友會睇得清楚啲嘅。唔係啊，睇得好清晰。睇得好清晰係嘛？嗱，即係唔好照我隻眼。我照俾你睇下。嗱，呢度呢隻松鼠仔好
好 happy 㗎，個 face 咧雕到好非常之 happy 㗎。跟住你睇下佢條尾揈到幾高。嗱，松鼠咧就係代表咩咧？係代表活潑可愛、精靈、機警嚇，咁啊聰明伶俐啊，係有好多嘅嗰個即係嗰個含即係嗰個意思㗎，嗰個代表意思啦嚇。聰明伶俐、機智，哇！你睇下佢幾 Q， 呢個松鼠仔係雕到好 Q 㗎嚇，同埋你睇佢條尾幾高嗱，同埋襯嗰個金托都靚啊！係啊，咁佢個金托做咗竹葉咯，嗱後邊係咁樣，後邊咧佢都雕咗啲竹葉㗎，嗱呢啲咧就係竹葉啦，雕到個竹葉，嗱呢一啲咧就係嗰個竹個竹節啦，同埋佢係好厚㗎嚇，佢係。基本上我可以話咧，佢係圓嘅，係圓嘅。但我就好中意佢隻松鼠仔喺側根咯，同埋其實咧，我好中意佢啲嚿肉咧，好純啊，純到係嗰個顏色咧，好舒服啊。佢本身呢一個咧，佢都係冰種純青嚟噶嘛，所以咧你點解覺得佢咁純咧？就係因為佢本身嘅質種都係靚啦，同埋呢度啲顏色咧佢就係濃啲嘅。咁你話呢個吊墜幾多錢咧？只係需要900蚊啫喎。嗱，你睇下呢個金扣啦，係咪啊？呢個金扣啦，咁就算男士都好咧。如果你條鏈係好粗嘅咧，呢一個位咧你都入得到嘅。嗱，係咁樣嘅，咁我就擺個 quarter 喺側根啦。嗱，側根係咁厚嘅，嗱係咁樣嘅。哇，好靚喎！真係係好靚啊，係好靚噶，同埋我又中意佢隻松鼠咧，係雕到好 happy 噶，條尾揈到好高噶，又大又高噶，即係好生動啦！隻松鼠雕到嗱，咁啊睇埋呢一邊啦，男士女士都啱噶，係只需要900蚊。步步高升，聰明伶俐，才智過人。喂，你睇下啲顏色幾靚，係只需要900蚊。又係石紋好幼細。唉，你講到石紋，等我照一照俾我哋啲趣友睇下先，喺個底照下啲石紋先。嗱，睇唔到石紋，係睇唔到石紋嘅，所以呢一塊咧係一塊好靚色又幼細石紋，又厚身咧，係咪啊？哇，差唔多真係成嗰個柱咁樣嘅喎。係啊，成個柱咁樣噶。隻福鼠咧，松鼠咧雕得又精緻喎。你睇下，個頭係向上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個頭係向上嘅，條尾巴咁樣揈咗上嚟嘅，幾大條。嗱，亦都好多色根㗎，呢啲位好多色根㗎。嗱，呢啲色根嚟㗎。呢一個係900蚊，好立體啊！係啊。係啊，呢一個係一個靚翡翠啦，一塊靚嘅翡翠。好，咁呢一個係900蚊㗎吓。好啦，咁啊又嚟到下一件咯喎。一個好厚嘅葫蘆，我哋睇睇呢一個葫蘆先。哇，咁厚㗎，打側睇一睇先。呢一個葫蘆咧，講咗價錢先，因為佢實在係太吸引啦。今晚係只需要350蚊，係只需要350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金包銀嘅扣嚟嘅。咁啊，我哋最緊要係睇呢一個葫蘆啦，佢係咁厚嘅，咁有特色嘅，好脹卜卜嘅，好 Q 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佢成個底色咧就係綠色啦。咁我見到呢一度咧，佢係有少少紫色嘅。咁啊，即是話咧係紫色
同埋綠色喺同一塊翡翠原石入邊啦，即係福綠兩種顏色嘅。咁呢一個打側睇咧就係咁樣嘅。如果中意厚嘅朋友咧，哇！呢一個咧真係超級咧優惠啊，真係，因為係只需要350蚊。嗱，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底啦，呢個底咧就係咁樣嘅，打側啦，咁厚嘅，係咁樣嘅。好，咁我要擺個1毫紙喺隔離先。嗱，呢一個係一個1毫紙，咁啊各位可以睇到佢個大細啦。金包銀超厚嘅葫蘆吊墜係350蚊。嗱，葫蘆咧好多好處嘅喎，譬如招財啦、鎮宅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佢呢一個形態咧，個雕工亦都係非常之精緻啦。咁啊，個雙工亦都係好貼切，咁啊體現到呢一個葫蘆嘅新潮啦。係350蚊，超厚嘅，好厚嘅。哇！基本上係一個1開2嘅翡翠原石，立體咁樣咯。係啊，嗱係咁樣嘅，你睇下厚度幾 Q， 有少少紙喎上面。係啊，個頂嗰個葫蘆咧，你知啦，葫蘆咧即係將全部個好嘢啦，健康財富幸運啦，係咪啊？開心乜都裝晒入去，所以大葫蘆係佢夠卜咪裝得多啲咯。係啦，所以係乜都即係乜嘢人都啱嘅。係只需要350蚊。好啦，咁啊各位趣友，咁我又落去下一件咯喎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。哇！呢一個咧係玻璃膠嘅吊墜嚟㗎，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吊墜先。呢一個咧係好，咁我哋拆解下先。呢一個頭咧就係18K 嘅白金，咁啊有鑽石。呢一個吊墜頭咧好大㗎，咁哇！真係可以做一個吊墜喎，鑽石吊墜。係啊，其實咧嗱，即係咁講啦，我唔係叫你真係拆咗佢，但係我即係解釋咧，就係如果呢一個。我當你咧拆咗呢一個玉石啦 ，OK， 我拎開先。我當咧，譬如你拎開下邊一粒玉啦，咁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花形嘅鑽石吊墜嚟嘅喎。咁咧穿繩咧打側咁樣過啦，你就咁樣戴條鏈咧，啲後生女咧中意咁樣細細噶嘛。我哋又擺翻落個吊墜先，擺翻落個座先。嗱，佢其實咧就係一個鑽石嘅吊墜頭嚇，咁因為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而家呢一個我就話個賣點咧，其實個鑽石頭嚟㗎，因為我成個吊墜啊加埋咧，先至係680蚊啫。但係呢個鑽石頭都唔止680蚊啦，因為佢係18K 金其實天然講真都係鑽石。因為佢呢件玉個質地真係好靚，佢先花本落去鑲咗咁，即係用咁大嘅金工嚟鑲佢。呢一個咧，嗱呢一個咧，如果各位有睇，即係如果早10幾年前咧有見過我哋呢啲額嘅朋友咧，佢呢個係叫玻璃膠啊。呢啲額咧，我記得咧最貴嗰個部位咧賣緊嗰陣時要10幾萬一隻，咁啊普通呢個部位咧都要2-3萬蚊一隻㗎。咁而佢學話齋咧，學 Rainbow 話齋咧，即係佢一個咧。嗱呢一個咧，佢個形態係乜嘢咧？係一個辣椒嚟嘅，招財進寶啊！辣椒嘅形態咧，即係辣椒咧，佢個攞佢個音咧就係招財進寶啦。咁佢呢一個辣椒咧，嗱我俾埋即係咁樣對比下，睇埋佢 size 啦。咁佢個長度咧，你預佢大概係1個半嘅1毫子個長度啦。
咁佢呢一個長度同埋個闊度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你話呢一個蕉個特色係乜嘢咧？咁啊，一定係佢呢一個翡翠原石係靚啦，係玻璃膠啦，玻璃種已經靚啦，佢仲要係玻璃膠，跟住睇埋呢啲色啦，呢啲係翠綠色嘅。嗱，呢一啲咧係通晒㗎啦，呢一啲位，所以呢一個吊墜點解落咁重本咧？去做呢一個鑽石頭咧，係因為佢係物超所值，係值得即係咁範本去彰顯嗰嚿玉係好靚好靚。係啊，嗱係咁樣嘅。其實嗰啲綠色咧，呢啲色根咧係帶到咧，將會咧係飆到好靚啦。一句就係、是、你話佢會飆到點，我梗係唔知啦。但係肯定，但係你而家望落去都真係起晒膠咯。佢已經係膠質㗎啦，嚇已經起到膠質㗎。其實我而家睇緊我 Facebook 嘅朋友咧，我都知道有2-3位朋友其實你哋係有呢一隻鈪㗎嚇。咁啊嗰陣時你哋係已經係買咗嗰啲鈪㗎啦。咁啊呢個部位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個部位。咁啊而家今晚即係你買個鑽石頭都抵啊，只係需要680蚊，係只需要680蚊。顏色又夠脆，顏色翠綠啦，個鑽石頭又靚啦。嗱呢個蕉咧，打側睇一睇啦，係咁樣嘅。你話玻璃膠去到咁正式咧，你真係非常非常之難投啊！係啊，嗱呢一個咧可以講咧係完美㗎嚇，呢一個吊墜。咁我照一照個底色啦。佢聚咗好濃嘅色㗎，呢個喺個底嗰個位嗬。嗱呢一個係好翠綠嘅顏色嚟嘅。好清晰啊，好清晰啊！呢啲色真係唔會模糊啊！呢啲吊墜咧，你戴咗上身咧，嗱，譬如我擺喺隻手嗰度，俾各位睇一睇佢嗰啲顏色啊，好靚㗎。所以咧，一隻鈪點解要咁貴咧？係真係有原因嘅。嗱，你戴咗上身咧，即係嗱呢個我嗱個皮膚啦貼咗上身，你戴咗個吊墜咧，佢就係咁樣嘅，係靚到係咁樣嘅。即係你話以呢個價錢可以買到咁樣嘅翡翠天然嘅 A 玉，哇！真係超值㗎。同埋鑲咗咁多金工落去。係啊，嗱係咁樣嘅。佢呢個雙工都好特別啦。特別係啊，特別呢一個。好，咁呢一個係680蚊啊吓。好啦，咁我又嚟下一件咯喎。好，咁我又嚟下一件啦。一個年年有餘嘅吊墜，我哋睇一睇先。睇一睇呢一個咁靚嘅年年有餘吊墜。咁呢啲咧就係天然嘅 A 玉嚟噶啦，綠色啦、黃色啦，即係有翡翠啦嚇，翡翠兩種顏色啦。咁呢條魚咧，嗱呢一個波波都係綠色嘅波波。咁有一條肥魚咧，魚咧就係代表年年有餘咁解。咁啊講咗價錢先，呢一個係冰種啦，冰種嘅年年有餘吊墜，今晚係480蚊，係480蚊。咁啊呢邊啦，係兩邊戴嘅嚇，兩邊都可以戴嘅，兩邊個工係一樣嘅。一粒綠色嘅珠珠，黃色嘅珠珠，翡翠嚇，兩樣顏色有齊啦。咁啊呢一粒咧都係。嗱呢一粒咧就特別通啲添啊！呢一個係玻璃種啊，咁啊呢一個魚咧就係高冰種嘅魚啦嚇，白色嘅高冰種啦。咁啊啲雕到咧係好精緻嘅個工，我埋啲啦。嗱啲魚鱗啦，魚鱗雕晒出嚟啦，個鰭啦，個尾啦，嗱呢一個鰭啦雕晒出嚟㗎。
呢條雕工咁精緻嘅魚，年年有餘，係480蚊。呢啲可以好 casual 咁樣戴咯。嗱，我又要擺個 quarter， 呢一個係一個 quarter 嚟嘅，擺個 quarter 喺隔離啦，咁啊可以對比到佢嗰個大細啦。咁啊擺埋喺個底啦。嗱，係咁樣嘅。所以就即係你預佢好似一個 quarter 咁上下大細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一個年年有餘係400。佢成粒嗰個吐出嚟嗰啲波波，係啦，個波波成粒綠色嘅喎。呢個綠色咧係，我覺得個位好靚。係啊，呢一個係玻璃種嚟㗎，呢一個係有色嘅玻璃種嚟㗎。咁啊，呢一個係翡啦，呢一個脆啦，兩個波波翡脆。翡翠嘅係呢個玻璃種嚟㗎，係啊，吐出嚟啊，年年有餘啊，係480蚊。好啦，咁我又嚟到下一件咯喎。哇！呢一隻戒指咧不得了啊！我哋睇一睇先，一隻玻璃種嘅蛋面戒指，成隻咧都係均勻嘅綠色嚟㗎。呢一個亦都係好卜身啦，打側睇一睇啦，佢係咁卜身嘅。側跟嘅設計咧，亦都係好 elegant 啦。呢一個係好高雅嘅設計，係鑲咗18K 嘅白金，天然嘅鑽石。嗱，打側睇一睇，呢一度係有一粒鑽石嘅。咁呢邊咧，佢同樣咧都係有一粒鑽石啦。咁呢一個髀位咧，佢都係鑽石啦。咁你亦都見到個邊位咧，呢啲咧係鑲晒花邊嘅，好似一件藝術品咁樣。嗱，360度，好厚身啊！係啦，咁我哋睇佢嗰個雙工啦，佢個設計咧，呢一個係好時尚。咁厚身佢都真係望到底嘅，真係通到。係啦，咁啊睇完個雙工之後咧，咁我哋睇翻粒玉咯喎，呢一粒咁晶瑩、咁通透，個顏色咧咁靚嘅翡翠，係全綠色嘅，係好厚嘅。嗱，你睇下個厚度係咁樣嘅。仲要係玻璃種嘅蛋面啊！呢一個蛋面咧係好大㗎，我擺個1毫子喺隔離先。嗱，佢同個1毫子嘅 size 咧，我可以話佢可能再大過1毫子咧少少添啊。咁啊，但係打側睇一睇佢個厚度啦，係咁厚嘅。嗱，咁我又擺個1毫子喺隔離啦。咁啊，各位可以睇到咧，即係佢嗰個厚度，佢嗰個大細咧係幾誇張啦。嗱，厚度咧係咁啦。嗱，呢一個咧都係去到拍賣級數噶啦嚇，即係以佢個顏色、以佢個質種嚟計。咁啊，今晚呢一個蛋面，呢啲真係邊個戴上手都會中意。咁啊，等我即刻戴上手啦。嗱，戴咗上手咧，嗱，好似個手指面咁大㗎，成隻戒指。你睇嗰啲光澤，佢本身佢個晶體咁幼細啦，所以咧佢個水頭咧一定係折射出嚟咧，好強烈嘅嗰個光啊！係啊，個光澤啊！等我睇下咁樣照一照，睇下個底睇唔睇到？嗱，咁樣照咧就睇到啦，係冇晶體嘅喎。石紋啊，非常非常係直頭係睇唔到石紋添啊！但我就睇到啲色根咯。咁呢一隻咧，呢一隻戒指咧，
真係識唔識翡翠嘅人都知道係靚嘢啦，一句就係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戴上個皮膚，咁啊顏色又係襯得如何呢？咁我又擺喺嗰啲皮膚嘅顏色嗰度睇一睇咯喎，係好光啊！呢一隻戒指真係好靚個 quality。嗱係咁樣嘅，大蛋面係圓嘅，呢一個圓形嘅蛋面打側。所以你講話呢個真係收藏級，係啊，夠大，仲要係可遇不可求㗎。玻璃種係啦，咁你話呢一隻戒指幾多錢呢？今晚係只需要5500蚊，係5500蚊。好啦，咁啊各位隨友，你哋有興趣嘅呢，就麻煩 cap 低個圖過嚟我哋個分店試戴咯喎。呢一個係一隻玻璃種嘅蛋面戒指，有色有種啊。係啦，18K 天然鑽石。好，咁啊落去下一件咯喎，cap 低個圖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啊下一件啦。我想要個平安球先啊！萬眾期待嘅平安球，哇，非常之多人中意，係咪呢個平安球？嗱，呢啲又係阿 Shirley 爭取翻嚟㗎啦。呢一個咧係爭取翻嚟㗎吓，因為好多人都問啊。嗱，你哋各位隨友呢啲。你哋我知道你哋好多平安球，屋企已經有好多平安球，但係你哋有冇呢啲色呢？有冇呢啲色？有冇呢啲種呢？嗱，呢一個平安球講咗價錢先好唔好？係只需要400蚊。如果以佢呢啲色呢啲種嚟計呢，400蚊呢係成個多倫都買唔到嘅。我而家係講緊天然嘅 A 玉喎，天然嘅 A 玉可以有呢啲咁嘅顏色。呢啲咁嘅質種而只係需要400蚊。嗱，睇埋後邊啦，好多色根，係好均勻嘅顏色，同埋佢亦都係好厚嘅。大家側睇一睇，係咁厚嘅。咁啊，當然又要睇埋正陽綠啊。係啦，呢一個係屬於正陽綠嘅顏色啦。嗱，佢唔細㗎喎。成個 quarter 咁大嘅喎，即係就算你哋屋企咧已經係有嗱遮晒個 quarter 㗎，就算你哋係有平安球屋企，我知道各位好多平安球，因為平安球屬於咧一個咧係最基本，即係最多人喜歡，亦都係最多人認識嘅。但係呢一種顏色咧，亦都係最多人揾，但係亦都係最稀缺嘅。點解咧？通常咧，如果去到咁靚嘅質種咧，都會係鑲咗鑽石啊，或者鑲咗18K。但係如果咧一鑲咗18K 同埋鑽石咧，個價錢就會貴好多噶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呢一個平安球係只需要400蚊，所以咧喜歡嘅朋友真係要手快啦。呢一個咧係要等一等先，係啦。咁咧，我要再講耐少少先，因為咧，即係實在係一個太吸引嘅平安球嚟㗎啦。因為係正陽綠嘅顏色啦，係全綠嘅，係全綠嘅顏色嚟嘅。嗱，仲要咧有一條色根咧係好翠綠嘅喎，呢條色根亦都係好翠綠嘅喎。嗱，我拉到埋啦，咁你亦都睇到啲晶體啦。所以咧，即係呢啲咁靚嘅平安球咧，錯過咗咧就真係冇噶啦。即係如果你話你已經屋企有好多個啦，唔緊要噶，真係呢啲 keep 多一個啦。即係你到時咧，無論你自用或者送禮咧，呢啲都係超級係令人喜歡同埋唔應該錯過嘅吊墜嚟嘅。平安球會好多，但係有咁嘅質素就唔多咯。同埋佢個價錢真係一啲都唔貴啊！所以咧，各位隨友，我睇下邊一位朋友要快啊！真係呢啲係可遇不可求嘅。咦，我見到有朋友撳咗咯喎，正陽綠嘅
平安扣吊呢啲墜，真係唔怕 keep 啊 ，Jeffrey 係咪 Jeffrey 歪咗啊係。 ？OK，等我睇一睇先，等我影一影出嚟先。嗱，呢啲真係儲埋都唔怕咯。呢啲要哇！如果你真係要送禮，嗱 Jeffrey 係啦，多謝你啊價錢 Jeffrey。又好呢個。唔係啊，因為咧呢啲咧即係價錢又好啦，同埋咧你想揾咁樣嘅顏色咧，其實真係揾唔到㗎。咁做晒就冇啦，真係。同埋你有幾可見到有咁靚嘅顏色做呢種平安扣啊？即係如果真係有呢啲色啊，佢都會係做咗加咗 K 金同埋鑽石啦，係咪？所以呢一個真係咧，哇，歪得真係好啦！多謝你啊 Jeffrey，多謝晒。全色係啦，嘅真係。係呢一個係400蚊400蚊嘅，話真係超值啊！嗬，呢一個我自己本身我都好拉佢啊。多謝晒你啊 Jeffrey。係啦，多謝晒 Jeffrey。OK，keep 得好 keep 得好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啊嚟到我哋而家呢一件咯喎，呢一件咧就係一個大蛋面啊，大紫色嘅蛋面啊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哇，一個好大好大啊！呢一個要用個1蚊銀先至得啊，先至搞掂啊！1蚊銀擠喺隔離。唔係大過1蚊銀咩？大過1蚊銀啊！我呢一個唔可以用 quarter， 我要用個1蚊銀先至搞得掂啊！真係嗱，個1蚊銀咧擺埋喺下邊咧都睇唔到啊！嗱，睇唔到個1蚊銀啊！打側睇一睇先。嗱，打側睇啦。咁啊，1蚊銀個厚度咧就係咁樣嘅。你睇下佢成棟1蚊銀個厚度啊！個雙工咧，亦都係做得好特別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18K 嘅白金啦，天然嘅鑽石啦。咁呢一度 total 嘅鑽石咧都有成89份嘅，差不多成卡啊，所以咧真係犀利㗎，係落重本啦嚇，落重本。咁我哋點解你話要落咁重本咧？因為我哋睇翻呢一個大蛋面啦，第一佢真係咧成個都係好大嘅。係大過1蚊銀啦，咁啊打側咧，亦都係睇到佢嗰種厚度啦，咁啊起碼成12個啊，成棟嘅1蚊銀嘅厚度啦，咁啊天然嘅鑽石啦，咁我哋又講翻紫色啦，咁啊紫色其實咧係屬於比較即係同黃翡都係一樣嘅，咁啊即係大概係佔2% 度啦，即係喺個翡翠嗰度，咁而咁稀有嘅翡翠，咁稀有嘅紫色嘅時候咧。你要再加埋佢咧，係屬於紫紅色，跟住咧仲要咧係咁均勻嘅紫色，晶體又要咁幼細嘅時候咧，就真係非常之難求啦。嗱係咁樣嘅，係好光。哇！呢個真係差唔多又係大半個波波。嗱係咁樣嘅，佢唔係一半嘅蛋面啦，已經係。呢個係3/4嘅蛋面嚟㗎啦。咁你話呢啲咧，通常呢啲咧，佢即係呢啲咧，我諗咧，你真係要出席一啲隆重嘅場合啦，或者你有一啲特別嘅宴會咧，呢啲咧就帶出嚟咧，真係非常之搶眼嘅呢一啲。咁你話呢一個咁靚嘅吊墜，咁啊到底幾多錢咧？今晚係講咯喎，係6000蚊，係一個家傳之寶，係6000蚊，好厚身，又大又厚身，又勻循，啲顏色又勻循，一件藝術品啦，一句又係一件可遇不可求嘅藝術品啦，獨一無二啊！呢啲咧過目難忘啊！即係譬如你帶咗去某一啲 party 咧，帶完咧，即係你啲朋友或者客人咧見到，可能即係一見到之後佢就會哇好靚啊，好大啊，哇好貴啊！呢個肯定係好貴㗎啦咁樣。你睇用料都咁足咯。唔係啦，你估佢起碼都最少萬幾2萬蚊啦，係咪啊？呢啲咁嘅貨色，即係呢啲係咁上等喎，咁紫咁勻循咁濃嘅顏色喎，咁多鑽石圍住，又咁大又咁厚又咁卜身。但係今晚係只需要6000蚊，有89份天然嘅鑽石，
呢一個吊嘴咧，我要擺喺度俾各位趣友咧，要睇一睇先嚇。咁你哋亦都 cut 低個圖啦，係啦，3個 second 俾各位。啲紙係好均勻㗎嚇，夠厚啊！佢又夠均勻，又夠厚，又夠濃啲顏色。咁厚嗰啲顏，即係話你望出嚟個種質都係咁幼細。係啦，呢一個係6000蚊。好啦，各位趣友，咁你哋cap 低咗個圖未？cap 低咗個圖咧，我又落去下一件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隻鴨咯喎。呢一隻鴨咧就係頭先一開始咧，我最早咧擠咗上嚟嗰隻鴨嚟嘅。咁呢一隻鴨咧，佢就係有個名㗎嚇。咁呢一個係兵種嚟㗎，兵種係叫做鋼琴黑啊。乜嘢叫鋼琴黑咧？咁佢嗰啲黑色咧係零舍黑啲嘅，立令嘅。係啦，立令。咁你想象下，我哋彈鋼琴啦，佢嗰啲 key 啦，咁啊有白色有黑色嘅。咁咧你就想象咧嗰種 key 嗰個顏色咧，咁就 OK 噶啦，係好純嘅黑色嚟嘅。咁呢啲咧佢直頭咧係睇唔到嗱，佢呢啲係咁樣嘅，係好純嘅顏色嘅。咁啊，呢一隻鴨咧，嗱真係鴨咧講嘢要有緣人士啦。咁呢一隻鴨咧，佢係5.5個 cm。咁如果你隻手係大到5.5個 cm 嘅話，呢一隻鴨就恭喜你可以買到，因為佢好平啊，平到咧冇人信啊，只係需要800蚊。但係咧，你一定咧要隻手啱啊。咁你呢啲黑鴨咧，佢係好有型㗎，即係你襯乜嘢都有型。但係各位趣友，如果你哋啲手仔係好軟嘅話咧，即係好容易帶入去嘅咧，咁你可以即係嗰個點講咧，咁啊變咗即係嗰個 size 嗰度咧就可以咧，即係有少少調節啦。咁有啲人隻手好硬嘅咧，咁變咗佢 size 一定要大啲。咁啊，如果你隻手係好軟嘅，咁你呢一個咧，佢都因為當你戴嗰陣時咧，我哋係咁樣戴鴨入去噶嘛。咁你咁樣戴入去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呢個位咧係好軟嘅咧，你其實咧係啊係非常之好價錢㗎，鄭太。但係我知道咧，你呢隻鴨你細咗啲，因為我知道你要戴5.7嘅。咁呢一隻咧係5.5到咧，真係細咗少少。所以咧，因為如果你話你隻手咧，咁呢一個位你入得到嘅咧。有啲人隻手好軟噶嘛，咁你入得到咧，咁你呢啲 size 咧就可以有走盞咯。一句就係，因為呢一隻鴨咧，今晚係只需要800蚊，係只需要800蚊。所以睇下有冇朋友係你哋戴呢一個 size 嘅，而你又係喜歡黑色嘅咧，咁啊呢一隻鴨咧真係超值啦！即係呢啲你一個工啊，你咁樣打磨出水啊、畫圖啊。即係各樣嘢整埋咧，都唔止呢個人工啊！真係。佢呢啲比較純咯，個黑色係有時有啲黑咧，佢可能會帶少少白點或者點，但係呢個成隻都係咁純。係啦，所以咧呢一隻鴨咧，如果你係啱 size 嘅咧，就真係唔好錯過。係黑色係好型咯，係襯咩衫都得㗎，基本上。咁如果你屋企你想襯埋鑽石手鏈帶咧，一黑一白咧，咁啊佢個對比咧，亦都係非常之。黑色嘅手鐲真係都唔多㗎，因為手鐲唔係話你想做就做得到咯，你成嚿石係冇裂紋啊冇成啊，咁你先可以吸得到鐲。咁啊係啊，咁啊仲要咧，如果即係就算係咧，你話就算有黑色都好咧，但係係咪你個 size 咧？咁係咪好似鋼琴黑，好似我而家手頭上呢一隻鋼琴黑咁樣咧？呢啲都係好到立令嘅，呢啲反光啊，係啦，所以咧即係啱你 size 嘅咧，咁啊呢啲鴨咧就難求啦，一句就係難求，最緊要啱 size。好，咁呢一隻鴨咧就係800蚊，5.5個 cm。
如果有啲朋友咧想戴手鐲咧，其實唔知自己嘅 size 咧，可以過嚟我哋各個分店咧，即係睇下自己戴咩 size 咯。係啦，試一試個 size 先。等自己揾翻一隻啱自己嘅手鐲。係啦，嗱 cap 低個圖咯喎 ，cap 低個圖，咁我哋就會落去最後一隻鐲噶啦，最後都係一隻鐲嚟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落去下一隻啦。哇！呢一隻鐲咧就係大 size 嘅喎，嗱呢一隻鐲係好大 size 啊！呢隻鐲咧就係5.77個 cm， 所以咧呢一隻係適合大 size 嘅人戴㗎嚇。咁呢隻鐲咧佢個好處係咩咧？其實佢係福祿壽3種色嘅。嗱，見到咧成隻鐲呢一隻鐲成隻咧佢都係紫色嘅，紫色跟住咧呢度係有綠色，呢度咧係有黃色，所以佢係屬於福祿壽3種顏色㗎嚇。咁我個內徑啦嚇，呢一度咧佢就係5.77個 cm， 係屬於大嘅嚇，屬於大 size 嘅。嗱呢一邊咧係咁樣嘅，係有福祿壽3種顏色嘅。呢啲色嘅手鐲咧，我哋買咗好多咧，係比較年青嗰輩咧好中意㗎。佢呢啲手鐲，西人都好中意喎。就係啊，佢哋買親都基本上係呢隻顏色嘅鐲。所以咧個即係比較有春天有夏天啦個感覺係。即係好有活力咯！呢隻鐲，同埋啊女士都係偏向咧中意紫色嘅。我發覺咧好多西人咧，因為經我手咧都賣咗幾隻係俾啲西人咧，咁佢哋係好中意紫色嘅，都係呢嚿石嚟嘅。啊，咁啊講埋價錢咯喎，因為呢一隻鐲咧係只需要1200蚊，係只需要1200蚊。嗱呢一度咧佢好多脆嘅，嗱呢啲係肥啦，呢啲係脆啦。佢呢個條子又啱啱好，即係唔會話覺得好闊啊咁樣咯。戴得舒服咯。係啦，戴得舒服。即係你長期戴都唔會覺得佢重啊！呢啲鐲。啱啦。係呢個係5.77個 cm， 大 size 係1200蚊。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咁你哋如果 cap 低個圖之後咧，咁啊而家咧又嚟到我哋今晚嘅尾聲咯喎。好，咁我又 show 下我哋3件嘅小禮物先。咁你哋 cap 低咗個圖咯，嗬 ？OK， 好啦。咁咧今晚3件嘅小禮物咧就係可以，好，我影出嚟先。一個好 Q 嘅平安球，哇，好 colourful 啊！如意結啊 ，Christine So、Jeffrey， 仲有一個，好，咁呢一個咧就係3件嘅小禮物，好 Q 噶呢啲平安球仔，咁呢啲你可以掛喺個電話嗰度啦，掛喺個手袋啦，掛喺個銀包度啦，咁啊，有一個如意結啦，係咪？係啦係啦，呢個如意結都好 colourful 啊！同埋呢粒玉仔都幾靚啊，我覺得係啦，仲有一位朋友嚟嘅係啦，係啦，仲有一位朋友哦 ，Victoria Van， 好啦，咁啊3位朋友影一影出嚟先，好 ，Jeffrey、Christine So 同埋 Victoria Van， 好啦，3位朋友，恭喜你哋，咁啊各位趣友，咁啊今晚咧。15件翡翠咧就介紹完畢啦，咁啊非常之多謝 Y 咗嘅朋友咧，亦都非常之多謝今晚參與我哋呢一個 Facebook Live 嘅所有朋友，咁啊多謝你哋，大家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係啦，咁啊亦都恭喜我哋 Y 到我哋啲靚嘢，同埋 Y 到 free gift 嘅朋友，咁啊我哋下個禮拜時間同樣再見啦，好嘛？咁啊，我哋而家要 say good night 啦，拜拜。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